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阿門。感謝主可以喺大家當中一齊崇拜啦，亦都感謝主因為呢個嘅地方咧，呢啲嘅座椅啊，呢啲嘅空間，令我想起我即係頭先 Edward 話我好資深啦嚇，咁我係喺信義會做咗32年嘅，咁退休咗。咁其中一間服侍得最長嘅堂會咧，就有19年。嗰間堂會咧就正係唔係座堂式嘅，係喺一個屋邨嘅幼稚園嘅裏邊。咁咧都係要朝行晚拆㗎啦，要排燈啊，要 set 場啊咁樣。咁呢個感覺咧就勾起翻我喺嗰度咧服侍咗19年嘅堂會真係好多嘅回憶好多美麗嘅回憶，好多上帝同行嘅回憶。今日我要同大家宣講嗰個嘅講題咧叫做阿門啊。頭先崇拜開始到而家，有冇數過大家講過幾多次阿門啊？好多次啊！咩嘅時候你會講到阿門啊？喺崇拜先啦結尾係嘛？我哋唱詩嘅時候啦，係咪啊？我哋咧讀聖經嘅時候啦，我哋禱告嘅時候啦，甚至乎我哋祈禱嘅時候，時時都講阿門嘅，講得好自然嘅。有時覺得阿門講到好似收工啦咁樣啊？講完阿門就收工咁樣，一個結尾嘅意思好似我哋謝飯祈禱又阿門啦，係嘛？牧師祈禱完祝福完又阿門啦咁樣。大家知唔知其實阿門係咩意思啊？讚美主阿門咧唔係話收工啦完畢啦。阿門都唔係宗教嘅習慣嚟㗎。阿門其實係希伯來文嗰個音譯嘅翻譯，嗰個嘅意思係實實在在。如果你有讀到福音嘅時候咧，耶穌有時講嘢就會話咩啊？我實在告訴你們咁如果用翻當時嘅文字佢話應該係阿門，我話你知。就係咧實實在在嘅意思，誠心所願嘅意思，我都認同嘅意思，我亦都願意如此，亦都咧願上主成就。阿門咧其實就係呢個意思。所以咧每一次我哋講阿門嘅時候，其實都係一次嘅回應都係一次嘅回應唔係旁觀，講完阿門就算，而係咩？參與。唔係聽完就算，而係願意咧進入上主嘅心意當中。今日呢一個嘅我哋所讀到嘅經課約翰福音第17章呢一章咧，好多人就會稱為大祭司嘅禱告。咁按照約翰福音嗰個嘅分段啦呢一個嘅大祭司嘅禱告咧，其實就係耶穌咧一場好長嘅説話同門徒嘅説話。有啲人講係咩？樓房的對話就係咧喺佢哋食逾越節嘅晚餐之後，耶穌同啲門徒講咗好長嘅説話咁咧，而到由13章至到第17章，第17章咧呢一度嗰個嘅禱告咧就係耶穌講完呢段説話嘅時候咧就祈禱啦。咁亦都被稱為大祭司嘅禱告甚至乎如果講耶穌嘅禱告除咗喺十字架上最嬲尾嗰句咧同人講嘅咧呢個嘅禱告咧就係耶穌可以講係最後嘅叮嚀。就好似我媽媽過身嘅時候咧，佢同我哋4兄弟姊妹講：你哋咧一定要彼此來往咁樣呢一段咧係好寶貴、好寶貴嘅經文大家可以諗一諗，如果你有機會咧偷聽一個人喺深處裏邊嘅禱告，你會覺得點啊？你會聽到啲乜嘢？你會知道啲乜嘢啊？我諗，如果一個人喺深處裏邊嘅禱告都俾你偷聽到嘅時候咧，我諗我哋就會聽到佢最睇重嘅係乜嘢佢咧擔心嘅係乜嘢？佢真正記掛喺心裏邊，真正愛嘅係啲乜嘢？而約翰福音第17章，我哋所聽到嘅咧，唔係一個普通人嘅祈禱係天地嘅主，係我哋嘅救主
耶穌基督嘅禱告。呢一個嘅禱告咧係何等嘅寶貴，爭啲唔記得撳添嘛嚇。咁咧，因此咧，我咧就會從3方面咧同大家分享喺呢個禱告嘅裏邊咧，我嗰個嘅領受。我翻咗轉頭啊，OK呢邊係啦。我禱告嗰個我對呢個嘅禱告嗰個領受啊嚇。耶穌嘅祈禱咧，讓我哋睇到佢真正嘅心啊，或者佢真正關心係乜嘢？喺呢個嘅經文咧，係第1節17章第1節嗰度講，耶穌説了這些話，舉目望天，佢就講啦：父啊，時候到了，願你榮耀你兒子，亦都使兒子亦都榮耀你。喺耶穌走向十字架，即係最後晚餐呢個被捉拿、審判、受苦呢一個旅途之前走向十字架嘅裏邊咧，耶穌嘅禱告喺人嘅眼中咧，十字架可以係因為十字架係刑罰嚟噶嘛，嗰啲最大惡極嘅人咧係先喺嗰度受刑噶嘛，所以十字架係咩啊？一個嘅失敗，一個嘅羞辱，一個嘅痛苦。但係耶穌卻係話乜嘢啊？願你榮耀你兒子。喺耶穌嘅心裏邊，喺約翰福音嘅裏邊咧，耶穌呢一個嘅榮耀咧，其實就係指向呢一個受苦受死、順服上主、順服天父。真正嘅榮耀咧，唔係逃避苦難，而係順服，喺順服裏邊彰顯天父嘅愛啊！耶穌喺嚟到呢個世界上邊所做嘅，為咗乜嘢啊？天父嘅旨意，將天父嘅愛咧帶到世界上邊，好似約翰福音第3章16節，我哋都好熟係嘛？上帝愛呢個嘅世界雖然中文翻譯係人咁其實愛佢創造嘅就咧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俾我哋啊嘛咁樣但係我哋睇翻我哋而家呢個世界追求嘅榮耀係咩啊？係嘛？成功，追求嘅榮耀咧，勝利。名聲、能力、金錢、地位，甚至乎教會係咩追求？人數、地方、奉獻咁樣。但係耶穌咧，耶穌佢明顯話俾我哋聽，對佢嚟講，榮耀係咩啊？係愛。榮耀係咩？係順服。榮耀係咩？係捨己。榮耀係咩？係犧牲。而更加寶貴嘅係咩咧？耶穌喺佢面對受苦受死呢個旅途嘅裏邊咧，係佢喺咁沉重嘅裏邊要同門徒分離嘅裏邊咧，佢唔單止係只係想到自己，而係想到門徒而係想到佢嘅門徒，想到咧屬於佢嘅人啊！喺第9節嗰度講乜嘢咧？就係話咧我為他們祈求。我唔係為世人祈求，我為他們祈求，因為佢哋仍然喺呢個世界上邊。呢個好重要啊！你睇下，耶穌佢係最深處嘅禱告嘅裏邊咧，唔單止佢係去祈求天父係去榮耀佢，因為咩啊？佢做緊就係天父嘅心意，而佢都為到咧佢所愛嘅人、所呼召嘅人、所拯救嘅人嗰啲嘅門徒去禱告。呢個係對我哋嚟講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啊！如果我偷聽到耶穌，哇你嗰個禱告原來係乜嘢啊？因為有時我哋覺得喺呢個世界上邊好似冇乜人明白我哋又好似咧冇乜人咧覺得冇乜人真正掛住我哋唔知道大家有冇咁諗雖然錄音都係咁講唔知安牧師有冇掛住我哋咧咁樣你偷聽咗佢祈禱你先知咁你偷聽到你話我聽咁樣。但係今日嘅經文提醒我哋咩啊？主耶穌將屬於佢嘅人咧放喺心嘅裏邊其實所有人都係屬於佢佢唔單止為門徒係為呢個世界嘅人咧去犧牲嘛，係嘛？甚至喺受苦之前咧，亦都先為門徒，其實就係為我哋祈禱因為約翰福音第17章呢段大祭司嘅禱告咧，我哋會睇到耶穌為自己祈禱，耶穌為眼前嗰啲門徒祈禱咁喺呢一個嘅20節打後咧，耶穌咧就為到因着呢啲門徒而認識佢嘅歷世歷代嘅人咧祈禱，即係包括我哋嘅
咁如果我哋唔識祈禱咧，我哋都諗翻耶穌為過我哋祈禱。呢個咧係我第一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喺耶穌嘅禱告嘅裏邊咧，讓我哋睇到咧佢真正嘅心，榮耀天父，同埋咧將我哋放喺心嘅裏邊。第二咧喺呢一個嘅大祭司嘅禱告裏邊，一個好重要、非常之重要嘅主題係合一。仲有一句好重要嘅，就係第3節嗰度講，認識你係獨一嘅真神，並且認識你所差嚟嘅耶穌基督就是永生。喺聖經嘅裏邊，呢個係最直接將永生定義啊！永生係乜嘢？原來認識獨一嘅上帝，認識上帝所差派嚟嘅耶穌基督呢個嘅認識。呢個叫永生啊，唔係我哋咧將來上天堂啊。佢呢度講咩啊？係認識認識喺呢一個嘅以色列人佢哋嘅文化、佢哋嘅語言咧，認識其實唔係頭腦上邊嘅知識啊。認識咧係講緊生命嘅連結同埋關係係咧如果冇記錯夫婦同房呢個字係認識嚟嘅。就好似夫婦之間嘅關係你唔係淨係認識配偶嘅名、生日同埋中意咩㗎係嘛？而係你咧係認識咧係佢嘅生命同佢嘅生命連結，並且係咩啊？彼此相愛、齊上齊落㗎嘛，係嘛？同樣咧，其實信仰都係信仰，唔係淨係聖經知識。唔係淨係返教會，唔係淨係參與侍奉，而係真正嘅與上主連結有關係我就即係最近睇一本書咧，係聖公會嘅一個嘅牧師所寫教會復興佢話咧最緊要咧就係咧先係睇翻我哋同上主嘅關係，同埋我哋同人嘅關係，呢兩樣嘅關係搞唔掂咧，其他結構活動裝備都唔使講噶啦咁樣。點解因為咧即係合一，其實就係回歸聯繫於上主，連結於上帝弟兄姊妹，其實唔係教會先係渴望合一嘅，其實呢個世界咧。家庭都希望合一嘅係嘛？我哋係嘛即係中國講係咪家和萬事興啊嘛係嘛？不過呢種嘅合一咧就唔係淨係和咁樣社會都希望合一㗎係嘛？哇但係咧人嘅問題咧就我哋好清楚如果我哋離開上主咧係好難真正嘅合一㗎因為當人咧失去咗同上主嗰個連結聯繫嘅時候，人好容易只係睇自己你好似我哋中國人俗語係嘛？無法無天和尚擔遮係嘛？無法無天嘅時候咧，咁你即係你自己做乜都得啦，自己諗咩都得啦，淨係自己諗自己就得㗎啦係嘛？人咧會好容易堅持自己嘅立場，人咧好容易咧會保護自己嘅利益。人咧好容易咧就係追求自己嗰個嘅感受，甚至乎咧淨係追求自己嗰杯茶嘅啫你唔啱我杯茶咧，我全部都唔理你嘅。於是乜嘢於是關係咧破裂，於是咧人咧嗰種嘅距離咧越嚟越遠越嚟越遠係好唔容易嘅喺呢一個嘅美國有一位即係出名嘅牧師叫 Francis Chan 咁佢咧就係原本係一個5000人教會嘅牧師嚟㗎，咁但係咧佢一路牧會嘅時候覺得哇5000人教會好好啦，好興旺啦係嘛？咁咧但係佢睇到咩咦，全世界嘅人都可以坐喺度等我去講道，等我去發版，但係佢睇到5000人嘅裏邊咧，好弟兄姊妹咧有佢嘅天賦，有佢嘅經驗，有佢嘅才幹，有佢嘅恩賜，甚至乎有上帝俾佢嘅託付。不過佢就好似坐晒喺度等，所以咧佢就請辭，即係佢建立嗰間教會，然之後咧就推動咩家庭教會因為喺家庭教會嘅時候咧，10幾20人就喺一個家庭嘅聚會嘅時候咧，哇當你20個人、10個人一個教會咧，就有一個領袖喺度，哇嗰種嘅密切係好唔同嘅。不過佢喺推動家庭教會嘅時候呢個運動嘅時候咧，
就同好多人合作啦。佢自己後尾最近寫咗本書啊，係關於合一。咁啊，其中一個 chapter 咧就講話合一咧係從悔改開始。佢講翻自己嘅經歷啊，佢同人合作嘅時候啊，佢見到咧大家都有唔同嘅意見啊。不過咧，佢見到其實嗰個同工咧都好殷勤去查經嘅喎，咁樣啊。咁當佢同人傾偈嘅時候咧，佢自己講佢話咧好多時咧，我同嗰人傾偈，雖然有唔同嘅意見咧，但我同佢傾嘅時候，我已經知道我有99% 咧係我啱佢唔啱嘅啊。跟住傾下嘅時候，佢話我都相信有70% 咧係我啱佢唔啱嘅。不過最痛苦係咩咧？佢話都唔少次咧，傾完之後咧係我錯佢啱。所以佢話合一咧係從悔改開始。喺我哋今日我哋溫哥華環教會嘅裏邊，我諗同普世教會都面對唔同嘅情況。教會可能咧會因為咧世代嘅差異而有距離。我自己服侍嘅堂會，好多個堂會都話：哇，巴不得嚟更多嘅年青人返教會係嘛？咁你話世代差異產生距離，我哋呢度冇乜喎，我哋平均年齡都好平均喎，係咪啊？咁樣嚇咁，但係真係嘅喎，唔同嘅人咧係真係有唔同嘅睇法，係嘛？家庭可能亦都可以因為文化背景喺呢度出世嘅，同喺中間過嚟嘅人咧唔同咧，而好大嘅溝通嘅距離，甚至乎我哋即係信徒嘅裏邊咧嗰個生活嘅忙碌，令到我哋嘅屬靈生命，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咧我哋嗰種嘅屬靈嘅熱誠咧，亦都好容易減退啊！當我哋離開咗上帝，甚至乎係我哋仍然聚會，我哋仍然侍奉，但係其實我哋心裏邊同上帝嘅關係距離有幾遠呢？我諗每一個人問下我哋自己咧，我哋咧就可以去答下因為當人咧真正認識上主嘅時候，我哋先可以睇到自己嘅限制，係嘛？我哋每一次崇拜去誦讀詩篇，其實詩篇就係講到詩人佢哋點樣經歷上主點樣睇到上主嘅奇妙、上主嘅偉大，然之後自己謙卑落嚟。其實我哋每一次讀咧，其實我哋會進入詩人所諗嘅嘢咧，定係就咁讀咧？因為我哋認識上主，我哋先睇到自己嘅限制。因為我哋連結基督咧，我哋先學習到謙卑同埋咧犧牲。真正嘅合一係唔係大家嘅諗法一模一樣，而係大家咧連結於上主。就好似上個禮拜Edward 佢講到係嘛？枝子連於葡萄樹。枝子所以能夠彼此連結咧，唔係因為枝子有啲咩嘅厲害有啲咩嘅特異功能而係因為咧枝子之間能夠連結咧，係因為大家連結於一棵樹，連結於葡萄樹，連結於耶穌基督。今日教會都係咁樣唯有回歸上主，連結上主咧先係有呢一個嘅真正嘅合一。喺呢度咧，我諗我要即係睇翻啦你同上主嘅關係有幾連結啊？如果10咧，就好似耶穌所講祈求天父咧幫佢哋咧合二為一，好似像我與你一樣。如果咧你好似耶穌咁同天父咁連結嘅就係10分如果咧0就係最差噶。你唔使舉手，唔使答我你係幾多分？你自己諗一諗，你自己諗0分。我覺得唔會咯。你今日嚟到呢度嘅時候，點都係0分以上㗎啦咁樣1、2、3、4、5、6、7、8、9、10。不過我邀請你哋，無論你哋幾多分如果連即係永生就係認識獨一嘅上帝，認識上帝所差嚟嘅主耶穌基督，同佢哋連結，咁無論幾多分，除非去到10分啦我哋都有進步嘅空間。咁我哋諗一諗，如果我哋無論邊一分提高1分咋唔好一次過提高3分4分因為你試1、2次你就覺得太遠啦1分甚至乎咧每日花多1分鐘去做呢樣嘢，1分鐘啫，你嘅生命都會改變有本書最近係講咩原子習慣係嘛？其實就係好似原子咁細微，慢慢累積嘅上去嘅時候就好唔同。
1分鐘你諗下，1分鐘安靜多1分鐘啊！每一日睇多1分鐘聖經啊！每一日咧祈多1分鐘禱啊！每一日咧俾自己咧諗一諗1分鐘點去愛別人啊！以至我哋可以同上主去連結。我哋每一個人嗰個改變轉化咧，其實如果我哋係為咗連結於上主咧，上主喜悅，上主都會帶領我哋成個群體咧，都會因此而改變。睇上嚟就你10年8載咁我嚟到呢度做替價同工4個月嘅啫。如果大家都每日俾1分鐘，唔係俾我，俾上帝。然之後咧，你就話翻俾自己聽，4個月之後有咩改變？上帝係信實嘅。第3咧，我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咧呢一個合一係彰顯基督嘅愛啊！喺第11節嗰度講咧，求你因你所賜給我的名保守他們，使他們合二為一，像我們一樣。耶穌好重視合一，因為合一先係佢嘅期待，合一咧係我哋嘅需要，合一咧先能夠將我哋連結於上主。合一唔係淨係教會裏邊嘅事嚟嘅噃，合一咧其實就係我哋向世界見證基督。當人睇到教會係乜嘢啊？教會唔係淨係一個地方，甚至乎嚴格嚟講，教會唔係地方，教會係被呼召出嚟嘅一班人嘅聚集啊嘛。你睇《使徒行傳》嘅時候，早期教會冇座堂噶嘛，係嘛？喺屋企裏邊聚會噶嘛。因為邊度有人奉耶穌嘅名去聚會，邊度有被呼召出嚟一班基督徒聚會咧，嗰個就係教會。所以咧，有好多人印啲 T 恤㗎，唔係印教會喺邊係咩啊？We are the church。我就係教會啊，係嘛？所以我哋會睇到咩啊？當人睇到教會彼此相愛咧，人就睇到耶穌嘅愛亦都係咩啊？當我哋彼此相愛嘅時候，我哋係真正耶穌嘅門徒啊嘛！我哋真正認識上帝啊嘛！我哋真正認識上帝所差嚟嘅耶穌基督啊嘛！亦都好似耶穌嘅基督嘅禱告一樣係嘛？佢同上帝天父講你所俾我嘅嘢，我已經教導咗佢哋，佢哋都遵行你嘅道啊！如果教會充滿冷漠、比較、紛爭，再講越講得多真理咁嘅其實就叫人更加難相信係嘛？你講嗰啲嘢同你做嗰啲嘢咧，好似係相反咁樣。唔單止係教會，其實呢個世界咧，真正嘅缺乏係真正嘅愛啊！真正嘅愛好多人咧喺人群嘅裏邊仍然孤單。好多人喺家庭嘅裏邊咧，感覺到咧完全唔係家嘅感覺，係一種疏離嘅感覺，甚至乎即係我哋好想年輕人嚟啊！其實年輕人都好慘㗎雖然好似好多活動啊，但係其實佢哋唔少咧都係充滿焦慮同埋迷失，係嘛？俾嗰啲網絡媒體嗰種嘅衝擊，佢嗰種嘅焦慮咧，真係唔識得同你講啊！佢嗰種嘅迷失就係有揾其他嘅網絡紅人啦，又或者咧係揾其他嗰啲嘅同輩啦。佢哋咧都係唔容易，因為其實佢哋正正係需要真正嘅愛。社交媒體有時好似讓人更加接觸彼此啊，但係人與人之間嘅距離咧，卻係冇咁親近嘅。我最近睇個電視節目話，佢話年青人嚟㗎佢話咧大家食咗個幾鐘頭飯咧，傾偈冇10句，不過最後咧大家都 like 咗喺食飯嘅時候大家 post 嘅嘢，係咩嚟嘅咧？係咩嚟嘅咧？世界好似進步啊，但係人嘅心靈咧其實好疲乏，好疲乏。唯有佢接觸到嗰個生命嘅源頭咧，就嗰個愛咧，呢一個嘅世界好唔同。呢個先係世界真正嘅需要，唔係更多嘅資訊。老實講，聖經知識。我喺 SMSL 咧都有開一啲嘅課程咁樣第一堂就問佢，我都會問你哋㗎報名咁樣。咦，我哋泄露咗啲嘢喎我都唔緊要啦咁咧就話大部分一半以上佢話，我想嚟學多啲聖經知識。老實講，更加好嘅道咧好多你一上網咧都唔使聽我㗎啦嗰啲好好好多知識你都唔使返教會都得㗎啦
你可以喺網上面見到。不過我哋最難係咩啊？聯繫聯繫於上主真正聯繫上主嘅人咧，一定會聯繫其他人，一定會聯繫其他人。呢個咧係呢個係即係呢個係自然嘅事啊！如果用個相反嘅比喻就係咩啊？你有呢個病，你一定有呢啲病徵咯，係嘛？咁我哋咧要好清楚，耶穌話咧呢一份愛咧係透過佢彰顯出嚟，喺佢嘅裏邊我哋合而為一當教會願意彼此接納，基督嘅愛咧就被睇見當信徒願意彼此代禱基督嘅愛咧就被睇見。當我哋願意去饒恕，願意去聆聽，願意去關心，願意去同行嘅時候，世界咧就睇見福音，唔係理論，係真真正正活生生有血有肉嘅生命之道。弟兄姊妹，今日好多人咧，其實咧去睇教會、認識教會咧，唔係睇聖經先嘅，去睇下啲基督徒點樣對佢嘅屋企人，點樣對佢嘅弟兄姊妹，點樣喺呢個世界嘅裏邊去生活，同埋點樣去對待嗰啲唔同意見嘅人。因此，教會合一咧，其實係一個嘅見證，唔係完美而係因為基督嘅愛咧，願意彼此同行，唔係冇衝突，而係喺衝突當中咧，仍然嘅願意俾多啲空間、時間去聽清楚，甚至乎喺衝突當中咧，願意咧學習彼此相愛。愛你嘅太太、愛你嘅丈夫、愛你嘅仔女，真係好易嘅，好似雖然咧佢都去到青年時期都頂到你頂到你氣都唞唔到嘅但係你都愛佢係嘛你發誓娶佢噶嘛，嫁佢噶嘛，係嘛？你係要生佢出嚟噶嘛但係真係喺衝突嘅裏邊我哋咧就願意彼此相愛咁嘅生命咧，我哋嘅家庭、我哋嘅教會、世界先睇到希望就好似196因為我哋其實裏邊就真係好多嘅唔同1961年至到1974年嘅坎特伯雷主教咧佢講過笑話，佢話佢承認聖公會嘅裏邊咧都有破碎、不足同分歧1961年至到1974年嘅坎特伯雷主教佢所講，睇到咧嗰個真實係幾咁重要，更加睇到耶穌幾愛我哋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受苦受死咧，佢就為我哋祈禱。最後咧，弟兄姊妹，約翰福音第17章裏邊，讓我哋睇到耶穌走向十字架之前咧，最掛念係屬於佢嘅人屬於佢嘅人。佢盼望我哋真正認識上主，佢盼望我哋彼此合一，佢盼望我哋能夠活出愛嘅見證。因為咧，唯有連結上主真正嘅合一先會出現。唯有認識連結上主咧，我哋先能夠有基督嘅愛。唯有基督嘅愛咧，呢個世界同埋我哋咧，先睇到真正嘅希望。今日當我哋咧再講阿門嘅時候，願意呢一個唔係我哋嘴唇嘅回應、機械嘅回應，而係生命嘅裏邊嗰個嘅動作、生命裏邊嘅行動、生命裏邊嘅委身。好似頭先講唔使多嘅，慢慢嚟慢慢嚟多1分鐘就得㗎啦因為主耶穌好清楚我哋嘅需要讓我哋咧係有機會咧聽到佢深處裏邊嘅禱告，亦都靠住佢復活嘅大能同埋佢犧牲嘅大愛咧，讓我哋可以一齊用阿門咧去回應佢喺2000年前為我哋嘅禱告，願意將榮耀歸俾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阿門。